大家好，歡迎收睇雞腿貓頻道。今集呢，我哋會介紹深圳皇庭廣場一間餐廳。呢間餐廳個名叫做蘇爾麵館，主要呢就食蟹嘅。喺餐廳門外邊位置啊，會見到啊佢哋唔同蟹嘅菜式。而佢哋餐廳門外邊啊，仲有呢個餐單喎，就寫明晒佢哋嘅菜式幾多錢，有啲乜嘢食。餐廳呢就先上咗呢個麵俾我食啊，叫做黃金麵，仲有第二個名叫做蟹黃瀑布麵。嗱，見佢呢個麵呢，好多嘅蟹黃喺度啊。咁我哋食之前呢，可以用筷子同埋匙羹去攪勻佢嘅。嗱，其實攞隻匙羹呢，滗嗰啲蟹黃食都唔錯嘅，啖啖蟹肉同埋蟹黃啊，好正嘅。睇翻餐廳一啲資訊啊，原來呢個蟹黃瀑布麵呢係用咗12隻蟹去整成嘅，難怪係佢哋鎮店嘅招牌菜式啦。我哋食呢個蟹黃瀑布麵啊，餐廳都會跟一杯熱嘅紅棗薑茶，仲有呢碟生菜啊。咁食個蟹黃麵跟個生菜都 OK 咯，嗬。仲有呢3款醒胃嘅前菜，咁我自己都好中意嘅，食完呢即刻開胃咗好多啊。然後仲有佢哋嘅灌湯包啊，都好值得大家試下嘅。咁有2款嘅，一款叫做頭牌蟹黃鮮蝦灌湯包，咁一籠呢有4隻。另一款個名叫做頭牌蟹黃鮮肉灌湯包，都係一籠4隻，價錢大家都一樣啦，都係38蚊。呢款頭牌蟹黃鮮蝦灌湯包呢，除咗裏邊有蟹黃同埋鮮蝦之外啊，仲有啲湯汁喺度嘅。黑色呢款就係蟹黃鮮肉灌湯包啦，裏面會有豬肉、蟹黃同埋啲湯汁嘅。咁我就建議呢2款灌湯包呢，就要趁熱食啦，味道啊會更加之好嘅。跟住呢款呢，就係餐廳嘅新品啊，花雕醉大閘蟹。嗱，佢哋嘅大閘蟹呢，每一隻都有手掌咁大嘅，而且呢都會幫我哋斬半啊，方便我哋去食嘅。咁餐廳同時都有提供濕紙巾同埋膠手套俾我哋去享用呢個大閘蟹。餐廳都有提供蟹醋同埋香辣醬啊，俾大家點嚟食嘅。嗱，個大閘蟹打開就係咁啦，見到好多嘅蟹膏啊，流晒出嚟咁樣啊。咁另一款菜式叫做花雕醉花螺啊。嗱，佢呢個菜式呢就冷盤嚟嘅，個花雕味呢都幾濃嘅，入晒味，我自己都好中意。嗱，佢哋有個甜品嘅叫做妹妹摸摸米麻薯啊，個口感幾好嘅，再有啲芒果肉啊、草莓肉咁樣一齊食嘅。最後呢款鴨屎香檸檬茶呢，呢個價錢啊，其實都冇咩好投訴啦，唔使10蚊就有一杯。如果大家有興趣嚟呢一間餐廳食飯，建議大家可以用大眾點評或者美團應用程式搜尋蘇爾蟹麵大師皇庭廣場店。除咗可以見到佢哋嘅地址、營業時間之外啊，亦都會見到啊唔同嘅優惠同埋套餐嘅。最後就想教大家點樣去呢間餐廳。如果喺福田口岸出發，可以選擇搭深圳地鐵4號線，搭2個站啊，喺會展中心站就可以落車噶啦。車程大約7分鐘，而車費就係2蚊。另外，如果大家喺羅湖口岸出發，可以選擇搭深圳地鐵1號線，搭7個站喺會展中心站就可以落車噶啦。車程大約18分鐘，而車費就係3蚊。提提大家60歲以上嘅人士，乘搭深圳地鐵係免費嘅。我哋嚟到會展中心站就揾 C 出口，C 出口呢就係皇庭廣場嘅入口嚟嘅。好似畫面所見咁樣啊，一直向前行。咁我哋行到薛記炒貨呢個位呢，隔籬啊係有條電梯落去負1層嘅。我哋沿住呢條扶手電梯落到去負1層之後，就反方向一直向前行。
去到呢個位置，我哋轉左手邊，都係一樣啊，一直向前行。去到呢個位置，我哋轉右手邊，行前多少少啊，我哋就會見到今日介紹嘅餐廳蘇意麵館㗎喇。多謝大家嘅收睇啊！如果鍾意我哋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啊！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